搞搞佢啦。你搞搞佢啦。你搞快啲！喂，你再嘈嘅話，嘈醒包租婆好大鑊㗎。咁點啊？你做咩？喂，佢食安眠藥咁嘈點得啊，大佬？再嘈你死㗎啦！咁咪點啊？做咩啊？你想點啊？喂！你做咩？你做咩？喂，谷佢唔死㗎，我留空㗎。喂，你有冇常識啊？你咁樣焗死佢，大佬細路仔嚟嘅啫。有事㗎啦，焗住聲啊！點會唔會有事啫？喂，得喎呢招。喂，繼續。得啊，喂，得，誒，keep 住，係啦，得啦。哎呀，好開心。屈住，係啦。哇！第二招啦，冇事㗎你。哇！誒，換下第款先得啊，你真係。哇！你冇鎖門嘅？啱咗婆乜咁啱嘅？啊！我哋聽到啲 BB 喊聲喎。嚇？下隻衫。個 BB 喺邊啊？冇。頂住，唔好嗌啊！我 BB 咧？你唔好蝦我 BB 啊！你個 BB 咪喺度咯。係啊！唔好喊啊！包租婆。包租婆。嚇？包租公咧就唔係去食一個禮拜，去食一日。以後都唔早㗎啦，不如你哇！翻你啦。哎呀，你快啲抹乾淨啲啊！你搞到我真係死。你做下。喂，個 BB 咧？大鑊！喂，停唔到嘅，掹插蘇啦，係。唔好嚇我啊你！最多我真係燒多啲金銀衣紙俾你啊！喂，哎呀死啦，唔記得點火。你啲嘢。哎呀雞啊！啱啦！我求下你唔好嚇我。喺邊度食雞㗎？我求下你唔好再嚇我，耳膜就嚟穿啦！嚟食雞髀！食雞髀！個菠蘿車落我頭度，車暈佢，等佢瞓一陣啦。喂，俾啤酒佢飲啦，安眠藥唔得，咁啲啤酒可能好分啲啦。月光光照地堂，月光光照啵啵，哆來咪發嗦啦知道，咦得喎！喂，唔使擺啦，你 keep 住先啦，快啲繼續唱，是但唱首啦，頂住啦，快啲啦！肥仔娶老婆啦，肥仔娶妾侍，肥仔撐我3000蚊啦，今年仲未還啊！你答你啊，認真和味再計下又答你啊，3000變6皮。呢啲邊係歌嚟㗎？你唱啦。等等先，等我紮個馬先唱。你阿媽改嫁，嫁咗個矮冬瓜，點知個矮冬瓜囉柚又達啦。我愛你，愛着你，就像老鼠。